有時候會唔會真係我哋諗得太多呢？一路沿住嗰條路行，一條路嘅啫，可以喺度靜靜咁行，一路行，一路去感受下周圍嘅環境，與個環境共存，釐清自己嘅思路，等佢沉澱一下，然之後再坐低，留意下自己嘅呼吸，真係可以做到呢，結廬在人境，而無車馬喧嘅呢一個感受。我最喜歡呢個牌匾，換一個眼光看世界。周圍嘅環境未必我哋能夠改變到，但係我哋改變自己嘅心境，由另外一個角度去睇一個我哋改變唔到嘅環境，個效果會好唔一樣。我最喜歡呢個忘字啊！人嘅腦同電腦差唔多嘅啫，你塞咗好多根本你唔需要記住嘅嘢喺度咧，就會阻塞咗你嘅腦嘅運作。做乜要記咁多啊？擺低多啲，你就可以容納得更加多啦。好多謝周華山博士啦，邀請我嚟呢個觀心園，呢個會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俾我哋學習到點樣可以結廬在人境，而無車馬喧呢？佢就話心遠呢就可以地自偏啊！當你覺得啲噪音係噪音嘅時候，佢就係噪音；但係當你與佢共存，用另一個角度去睇佢，佢就唔係噪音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俾我哋可以練習點樣自處啦，點樣尋找心中嘅寧靜啦。有一句說話講得好好嘅，水靜則清，心靜則明。況且人生咧，有人話不如意嘅事十常八九，可能有啲人嘅生命歷程大啲起跌，有啲可能細啲，但係跌跌蕩蕩總係會有嘅。當我哋識得去專注自己，去保持一個寧靜嘅心境，無論你有乜嘢困難，都可以安然度過嘅。大家一齊尋找自己內心嘅和平，乜嘢聲音幾嘈都好，都唔能夠蓋過你嘅呼吸聲。留意自己嘅一呼一吸，能夠將呢一個外在嘅煩囂變成你內心寧靜嘅拍子。祝福大家。